我哋現在奉主嘅名開始今日嘅早上崇拜。首先請大家低頭，我哋同心向神禱告。天父，我哋滿心感謝讚美你，你所創造嘅一切都係咁美好。你係我哋嘅神，你係我哋嘅天父。喺今日我哋一齊嘅嚟到教會裏面嚟去敬拜天父嘅時候，就更加睇到神你嘅恩典嘅同在。你讓我哋都能夠喺地上有呢個嘅機會嚟去先嘗天上嘅福樂。弟兄姊妹能夠用歌唱，能夠用讀經講道嚟去敬拜父你。父啊，求神你以我哋同在，帶領我哋整個嘅聚會從頭到末了，弟兄姊妹都能夠同感一靈嘅嚟去將我哋嘅感謝，將我哋嘅讚美擺上。我哋咁樣禱告都係奉靠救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今日係父親節係咪？首先咧，恭祝每一位做父親嘅都有一個嘅喜樂嘅日子，能夠同兒女孫兒一齊嘅嚟去享受今日神為我哋所預備咁美好嘅天氣。我哋喺地上更加每一個人都有一位父親係咪？每個人都有父親嘅，我哋唔好忘記我哋嘅父親，我哋更加唔好忘記我哋喺天上嘅父親父神，因為佢都係一樣嘅，同我哋嚟去過呢個嘅父親節嘅日子，將佢嘅恩典憐憫恩惠時時都係與我哋同在，幫助我哋每一日。我哋都唔好忘記我哋一位愛我哋嘅父神，亦都係嗰位創造天地萬物嘅真神，讓我哋今日真能夠同心合意嘅將我哋嘅讚美嚟去獻上。請大家起立，我哋重唱第一首嘅讚美聖詩，這是天父世界。這是天父世界，我們側耳傾聽，宇宙長過四圍響應，聖山作樂同聲。這是天父世界，我心滿有安寧。花草樹木同創碧海，述說天父奇能。這是天父世界，群鳥歡唱齊鳴，清新明亮百花美麗，證明創造精神。這是天父世界，他愛報給萬千，風吹草色自他經過，隨處能聽他言。這是天父世界，叫我不可遺忘。黑暗勢力雖然長惡，天父卻應作王。這是天父世界，我心不必憂傷。天父是王，宇宙同著，他自溫光萬方。大家請坐。
我哋嘅天父不但只係愛我哋每一個，佢更加係我哋每天嘅保衛者。喺詩篇121篇5至8節咁講到：保護你的是耶和華，耶和華在你右邊蔭庇你，白日太陽必不傷你，夜間月亮必不害你。耶和華要保護你，免受一切嘅災害。他要保護你嘅性命，你出你入，耶和華要保護你，從今直到永遠。我哋同唱他看顧庇護。音樂睇細聲啲，可以開大聲少少。一生快樂是從耶穌他開始，他的一切實太美妙。他將我的靈魂藏在石縫中，可見歡欣喜樂。有他的安息，我不再乾渴，休憩在水旁青草地。靈裡滿快慰，有他愛蔭庇，他愛我處處在看顧，彰顯大能給無比。今天遇着困惑無需辛苦勞，他必引導用愛扶持。他使我沒動搖，如在巨石中解開有心得力無窮。由他的安息，我不再乾渴，休憩在水旁青草地。靈裡滿快慰，有他愛蔭庇，他愛我處處最看顧，彰顯大能給無比。他將在我被提升天空去，身穿潔白面見恩主。他的救贖最完全妙極大愛，普天歡呼歌唱萬重。有他的安息，我不再乾渴，休憩在水旁青草地。靈裡快慰，有他愛蔭庇，他愛我處處在看顧，彰顯大能給無比。他庇護，他看顧，他庇護。有他的安息，我不再乾渴，休憩在水旁青草地。靈裡滿快慰，有他愛蔭庇，他愛我處處最看顧，彰顯大能給無比。他庇護。就係要庇護我哋、看顧我哋嘅一生。感謝神。詩篇103篇13節都講到，佢講到父親點樣憐恤佢嘅兒女，耶和華也怎樣憐恤敬畏他嘅人。神既是嗰位公義慈愛嘅神，亦都係嗰位作我哋隨時幫助嘅神。讓我哋一齊再次起立嚟去高聲歡呼。你係我的神，我哋一起嚟去敬拜你。永生主，頌讚你
最深處，為你是我的神，為你是我幫助，今我願意謙卑來敬奉。頌讚至大至高處，頌讚救贖我喜歡處，為你是我的神，為你是我依靠，今我願意屈膝來讚頌。萬有主公義慈愛，永存永在，萬有主跨越穹蒼，永存世代，緊靠神心意，處處神供應，滿有神的愛，我讚頌你。頌讚至大至高處，頌讚救贖我顯寬恕，為你是我的神，為你是我依傍，今我願意屈膝來讚頌。萬有主公義慈愛，永存永在，萬有主跨越穹蒼，永存世代，緊靠神心意，處處神供應，滿有神的愛，我讚頌你。萬有主公義慈愛，永存永在，萬有主跨越穹蒼，永存世代，緊靠神心意，處處神供應，滿有神的愛，我讚頌你。萬有主公義慈愛，永存永在，萬有主跨越穹蒼，永存世代，緊靠神心意，處處神供應，滿有神的愛，我讚頌你。大家請坐。希望我哋都能夠將我哋嘅感恩讚頌喺我哋每日嘅生活上面都能夠行出嚟。我哋有幾項嘅會有嘅教會嘅禱告我哋再次低頭為我哋嘅教會嘅需要，我哋個人嘅需要獻上我哋嘅禱告。天父，我哋感謝你，因為你係嗰位創造主，你更係嗰位創造咗我哋，讓我哋成為你嘅兒女，能夠享受到父神你為我哋所預備嘅一切，叫我哋一切嘅所需，我哋無論我哋嘅生活，無論我哋嘅靈裏嘅困難、憂慮，都能夠帶到神你嘅面前，求恩惠、蒙憐憫。我哋感謝讚美你，我哋能夠有呢個嘅機會，能夠有呢個權利，能夠有呢個嘅地位嚟去向我哋嘅父神禱告，呢個係幾咁何大嘅恩典。父，你知道我哋教會嘅目前嘅需要，我哋需要嘅地方，我哋需要侍奉嘅弟兄姊妹，都求神你一一嘅嚟去加給俾我哋，讓我哋喺地上嘅工作
更加能夠睇到神你自己嘅恩手嘅能力，你嘅帶領嘅一切，幫助我哋，讓我哋都係能夠喺呢度嘅同心合意嘅侍奉主嚟，讓你嘅名喺地上喺呢個社區俾工具，讓我哋呢個社區教會真係名副其實嘅成為一個社區嘅教會，將榮耀頌讚嚟去歸俾天父你。我都知道喺世界上喺各地仍然係有好多戰亂嘅，我哋感謝讚美你嘅係伊朗同埋美國嘅暫停嘅休戰，都求神你繼續嘅嚟去保守引領，讓呢個嘅休戰都能夠一直嘅嚟去延遲落去，能夠得到有真正嘅平安。我哋都係為喺當地嘅教會嘅弟兄姊妹，甚至喺世界各地受咗逼迫嘅教會弟兄姊妹嚟獻上禱告。願神你真係保守佢哋喺苦難當中，仍然不會忘記呢位慈愛嘅神係幫助我哋嘅神。你係我哋嘅避難所，你係我哋嘅庇護。求神你真係恩手嚟去祝福，去帶領當地嘅弟兄姊妹，讓佢哋喺困難當中能夠更加用信心嚟去依靠主你。同樣嘅幫助我哋教會弟兄姊妹有軟弱嘅，都求神你真係親自嘅嚟去幫助佢哋，讓佢哋喺呢個嘅病痛當中，或者係年老不能夠出外嘅當中，都仍然嘅緊緊嘅依靠住你。喺你嘅當中，我哋有盼望，我哋有喜樂，因為知道一切神你都係為我哋會有最好嘅預備，讓我哋都能夠經過呢個嘅病痛或者係年老嘅時間，能夠得到神你最大嘅祝福。我哋感謝讚美你，主日學嘅工作，求神你親自嘅嚟去保守，嚟去引領。我哋知道教令小孩子嘅重要，就願我哋都能夠付出嚟去擺上，真嘅為下一代嘅年青嘅小孩都能夠教導佢哋，讓佢哋從小嘅就能夠認識主你，到老都唔會偏離。幫助我哋帶領我哋以下嘅聚會嘅時間，願一切榮耀頌讚歸俾天父你，讓你都係高抹羅牧師嘅口，讓佢所傳出嘅一切都係從神而嚟，讓我哋大家弟兄姊妹都能夠有所得着。我哋咁樣祈禱交託，都奉賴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今日嘅講道嘅經文係記載喺路加福音15章12到32節，我哋即係輪流讀啦。我讀出單數節，弟兄姊妹同讀雙數節。路加福音15章11節，耶穌又說：一個人有兩個兒子，過了不多幾日，小兒子就把他一切所有的都收拾起來，往遠方去了，在那裏任意放蕩，浪費資財。於是去投靠那地方的一個人，那人打發他到田裏去放豬。他醒悟過來，就說：我父親有多少的僱工，口糧有餘，我倒在這裏餓死嗎？從今以後，我不配稱為你的兒子，把我當作一個僱工吧。兒子說：父親，我得罪了天，又得罪了你，從今以後，我不配稱為你的兒子。把那肥牛犢牽來宰了，我們可以吃喝快樂。那時大兒子正在田裏，他回來離家不遠，聽見作樂跳舞的聲音。僕人說：
你兄弟來了，你父親因為得着他無災無病的回來，把肥牛犢宰了。他對父親說：我服侍你這多年，從來沒有違背過你嘅命。你並沒有給我一隻山羊羔，叫我和朋友一同快樂。父親對他說：兒啊，你常和我同在，我一切所有的都是你的。只是你這個兄弟是死而復活，失而有得的，所以我們理當歡喜快樂。感謝神寶貴嘅話語。咁就請林牧師證道，題目係天父嘅心腸。弟兄姊妹，父親節快樂！咁咧就聽唔聽到啊？好 OK， 而家先聽到。咁啊，同旁邊嘅弟兄姊妹打聲招呼啦。係。嗱，今日咧其實段經文咧，可能大家都好熟嘅一段經文啊。咁咧講到咧係我其實咧我就基本上係我同阿爸長大嘅我自己。咁我因為佢哋喺我好細嘅時候咧，佢哋兩個就離咗婚啊，所以母親咧反而係對我嚟講係比較遙遠。咁喺地上嘅父親咧，咁啊當然如果現實啲嚟講，就有好嘅父親係咪？咁啊有好嘅父親就縱然係咩啊？有唔好嘅父親，不過我就其實唔想咁講。咁咧，我其實寫咗句咧，就還有需要努力嘅父親咁樣樣嚇，咁可能咁樣會好啲。咁咧，其實咧，我希望咧就係天父嘅心腸咧，或者係天父去彌補咗我哋喺地上面父親嘅一啲嘅不足。嗱，盼望我哋今日唔單止我哋喺今日去慶祝父親節，亦都更加係我哋一齊去仰望一位喺完美嘅天父。所以我今日揀即係嗰個題目就係一個嘅父親天父嘅一個心腸，究竟係一個點樣嘅心腸？我哋一齊去學習。咁好多時候咧，我哋去讀呢個浪子嘅比喻嘅時候咧，個重心咧會放咗喺個小兒子嗰度佢嘅離開佢嘅墮落佢嘅悔改，佢嘅回頭咁樣。但係其實咧呢個比喻最感人嘅地方，最震撼人嘅地方，其實咧反而應該係嗰個父親，因為我哋睇到天父點樣去對待呢個浪子，我哋睇到佢佢會放手啦，佢等候啦，佢奔跑，佢擁抱，佢挽回，甚至咧係當佢翻嚟嘅時候咧，佢即係去設宴去慶賀佢兒子嘅回歸。嗱，其實咧呢啲一切都係顯明咗天父對罪人嗰個嘅慈愛，同埋天父嗰個心腸。嗱，喺父親節啦，咁我哋要問一樣嘢，地上嘅父親同埋甚至係母親咧，能唔能夠去學習天父嘅心腸？咁另外咧，我哋作為神嘅兒女，咁我哋有冇真正嘅明白天父對我哋嘅愛？我哋希望透過浪子嘅比喻我哋一齊去學習。首先咧，我哋講下點解會有浪子比喻呢個嘅比喻呢？同埋咧，浪子比喻之前，你記唔記得有啲乜嘢嘅比喻喺前邊啊？有失羊啦，同埋失錢嘅一啲嘅比喻。咁咧，我哋睇呢段經文咧，其實咧就知道點解要講浪子比喻呢個原因。我哋一齊讀啦。挨近耶穌，要聽他講道。法利賽人和文士私下議論說：這個罪人接待罪人，又同他們吃飯。我哋睇到咧，原來耶穌係講呢三個比喻嘅時候，翻過係失羊啦，失咗錢啦，浪子咧，其實都係講緊一個失去咗，然後想尋回嘅嗰個嘅意思。嗱，因為咧喺經文裏邊，我哋睇到咧，原來法利賽人咧喺度批評耶穌咧去接待罪人，同埋同啲罪人去食飯，
所以咧，耶穌就透過3個嘅比喻去話俾呢班嘅法利人聽咧，就係神唔係喺度厭棄啲罪人，佢係尋找罪人。神亦都唔係睇住啲人去滅亡，乃係滿有慈愛，等候人嘅回轉。嗱，所以咧今日嘅浪子嘅比喻咧，唔單止係講到悔改。嗱，經文中嘅浪子其實咧就係反映咗父親嗰個嘅憐憫同埋嗰個恩典。嗱，首先咧我哋睇下第一個父親嘅心腸，放手同埋等候。嗱，我哋睇翻第12節嗰度講到小兒子向父親講，就係話父親，請你把我應得嘅家產分給我咁樣。弟兄姊妹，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多數我哋幾時分家產㗎？喺華人嘅社會裏邊，係啦，死咗啊嘛，係咪？咁啊，即係通常係父母過身之後咧，咁就先分產嘅。但係我哋亦都其實我哋睇到咧，其實好多爭產嘅故事。即係其實你打開報紙或者你睇睇一啲新聞嘅時候，不論係有錢嘅人、冇咁有錢嘅人，可能好多都有一個爭產嘅故事。所以咧，有時候咧，大家記得香港有個首富叫李嘉誠啊，我係覺得佢幾有智慧喎。佢喺2012年嘅時候咧，即係喺佢而家仲在生嘅時候咧，一早已經將個家產咧就分配咗俾2個仔啦，咁樣咁就免咗好多之後會引發好多爭產嘅一啲嘅事情。嗱，如果我又再問問大家啦，如果今日你嘅仔女話要同你分家產，你有咩感受咧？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如果你食完飯之後，佢打電話俾你又好，就至走咗你面前好，喂，你可唔可以分啲家產俾我啊？你有乜感覺啊？嗱，其實咧，如果我哋睇翻猶太人嘅文化咧，佢哋其實都係主要係父親過咗世之後，先至正式去分家產嘅。嗱，當父親在生嘅時候咧，你個仔作為仔嘅，你問佢分家產咧，其實係一種極唔尊敬嘅一個行為嚟，即係你當我死咗啊！即係咁嘅意思。嗱，所以咧經文記載一個好特別嘅，當呢個細仔咧去要求父親去分家產嘅時候咧，父親咧個反應咧係冇鬧佢，亦都冇強行嘅將佢留低，亦都冇即刻嘅咧擊掌啊嘛！大家知擊掌係咩意思啊？斷絕關係啊，斷絕父子嘅關係。佢亦都冇斷絕嗰個關係。嗱，父親咧係選擇咗咩？父親係選擇咗放手。嗱，後邊咧就他父親就把產業分給他們。所以第一樣嘢咧，我哋睇下我哋嘅天父，其實呢個浪子嘅爸爸就其實係反映我哋天父係一個點嘅天父。第一，天父咧係一個放手，佢唔用一啲強迫人嘅方法叫人去愛佢。所以弟兄姊妹，其實咧真正嘅愛咧，其實係唔係嚟自強迫嘅。真正嘅順服咧，亦都唔係一個機械式嘅一個反應，而係咧甘心樂意嘅一個嘅回應。嗱，所以咧其實弟兄姊妹，我哋要知道神創造咗人類之後咧，佢俾咗人類一個好寶貴嘅禮物，就係一個自由嘅一個選擇。嗱，神唔係創造咗一個機械人。正如喺伊甸園嘅當中，點解神咧將一個分辨善惡樹嘅會放喺一個園中，而係俾人有一個選擇順服或者唔順服嘅可能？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就係因為神係俾咗自由我哋去選擇。嗱，當然有一樣嘢都好緊要嘅，神嘅放手咧係唔代表神嘅放任。神咧會喺當中咧去提醒佢會管教。所以弟兄姊妹，呢份嘅自由亦都帶俾我哋咧有一樣嘢好緊要，就係其實我哋都有責任嘅。當神俾咗自由我哋嘅時候，我哋唔係隨便嘅去犯罪。應該咧今個月我哋講開忠心管家嘅事情嘅時候，其實我哋係應該回應神咧一個俾我哋一個付託，將我哋嘅生命我哋嘅家庭、我哋嘅時間、我哋嘅金錢恩賜賜俾我哋嘅時候咧，我哋真係要唔好辜負咗神俾我哋嗰個自由，我哋要好好嘅為神去使用。有一位咧
好著名嘅一個屬靈嘅一個偉人咧，叫慕安德烈啊。咁佢嘅係咩嘅故事呢？就係其實佢係南非一個好敬虔嘅一個基督家庭基督徒嘅家庭去出生。咁佢爸爸咧係當地一個好虔誠嘅一個嘅牧師。佢年輕嘅時候咧，即係慕安德烈。佢年輕嘅時候咧係一個咩人咧？佢其實原來一個好反叛啊！佢咧就離開屋企去咗蘇格蘭嗰度讀書。然後咧就沉迷咗喺一個世俗上面嘅生活，去識埋一啲嘅壞嘅朋友。佢拒絕信仰，甚至咧佢係公開去嘲笑父母嗰種嘅虔誠。咁佢好似行喺一個咧就係一條自我毀滅嘅道路。嗱，當時咧做父母啦，即係佢爸爸啦，係一個牧師。佢見到個仔咁樣遠離上帝嘅時候咧，當然我相信佢心咧係好難受、好痛。但係咧，佢嘅爸爸咧冇選擇用一種咧強迫佢、控制佢或者放棄佢嘅一個嘅態度，而係佢選擇咗一個最有智慧憑住信心嘅做法，就係放手將佢交託俾神，然後佢恆切嘅為個仔去祈禱。嗱，佢同佢太太咁樣講，佢話咧：我哋要將個仔咧完全交喺上帝嘅手中。我哋咧只要不停嘅去為佢去禱告。嗱，之後咧，父母呢兩位爸爸媽媽咧就每日係跪低向上帝去流淚嘅去為佢嘅仔去祈禱，相信神有嗰個嘅能力挽回呢隻嘅迷途嘅羔羊。嗱，經過一段好長嘅時間嘅等候之後，上帝果然聽咗佢嘅祈禱。嗱，慕安德烈咧喺一次好深刻嘅一個屬靈嘅經歷當中咧，佢被聖靈去大大嘅感動，於是咧佢徹底咧去悔改，去歸向主。嗱，佢之後咧就成為咗大家可能知啊，佢成為咗咧19世紀裏邊一個最偉大嘅屬靈領袖之一。咁咧佢喺晚年嘅時候咧，佢好感恩咁樣，佢成日都咁講啊。佢話：我父親嘅內心其實就係救咗我。所以弟兄姊妹啊，如果當時佢父親可能用一啲強迫佢、控制佢嘅方法，可能咧就只會將佢推得更加嘅遠。但係佢話咧，父親選擇咗用一個上帝嘅一個方法，就係放手交託，然後忍耐同埋等候，不停為佢祈禱嘅時候，神就親自嘅工作，將佢帶翻去正路。呢個就係天父願意去放手俾我哋睇到，將一切我哋係依靠神去幫助我哋。第二樣嘢就係我哋睇到一個等候。嗱，其實咧雖然父親去放手，但係咧我哋冇睇到佢係放棄。所以咧經文喺20章嗰度，我哋一齊讀呢段經文。20節，於是起來，他往父親那裡去，相離還遠。他父親看見，就動了慈心，跑去抱着他的頸項，連連他親嘴。請留意紅色嗰個字，就係相離還遠。他父親看見。其實咧小兒子嗰時候咧仲未行到門口，而係咧父親咧已經睇見咗。呢句話咧其實係暗示父親一直咁樣去望住遠方嘅等候，一直係盼望兒子嘅回來。有冇試過為兒子去等門口啊？你哋有冇人試過啊？成日喺屋企等住都有，等佢翻嚟嗰種嘅心。咁其實咧佢冇因為兒子嘅不孝咧就閂埋咗道門。佢亦都冇話到咧佢走咗就算啦，我當我冇生過呢個仔啊咁樣。相反咧，佢父親咧就係每日可能都係企喺同一個位置、同一條路上面，心裏邊去盼望住一樣嘢，就係我個仔幾時翻嚟？呢個就係父親嘅心腸。其實弟兄姊妹，我哋其實可能我哋喺我哋嘅屬靈生命裏邊，其實都曾經去遠離過神。
可能我哋嘅屬靈曾經冷淡，或者我哋而家已經冷淡。可能我哋好耐亦都冇好好地嘅去祈禱。可能咧我哋自己都覺得可能我都唔配去再親近神。但係神今日嘅話語去提醒我哋，其實天父係冇停止到去等候我哋。神咧唔係咧一個係等我哋失敗咗之後去嘲笑我哋嘅神，而係佢等我哋回轉之後去擁抱我哋嘅神。作為父母，當兒女去遠離神、離開家庭嘅時候，喺當中我哋學習到嘅就係我哋唔係放棄，而係為佢好好嘅守望，係祈禱，唔係關門，而係預備我哋對孩子再翻嚟去回轉嘅時候，我哋嘅擁抱。但係咧，父親唔單止喺遠遠嘅喺度等候。嗱，其實咧，當個孩子翻嚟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睇到喺經文裏邊咧，佢係即刻有行動嘅。所以呢度講到小兒子去相離還遠嘅時候，父親一睇到佢嘅時候，唔係再喺度企喺度去張望，而係即刻有行動，就係遠遠嘅跑過去。所以我哋睇到第二樣嘢就係天父其實係對我哋嘅愛就係一個奔跑嘅同埋一個擁抱。嗱，我哋睇睇20節嘅經文，我哋再睇一次，我哋一齊讀啊。於是起來往他父親那裏去，相離還遠。他父親看見就動了慈心，跑去抱着他的頸項，連連與他親嘴。其實咧呢幕咧，如果我哋拍成電影嘅時候咧，可能咧呢個係一個好感人嘅一個嘅畫面。小兒子其實佢翻嚟嗰時候，預備咗向爸爸去講啲咩㗎？係認錯㗎嘛？我哋睇睇嗰個經文啊。佢話父親啊，我得罪了天，又得罪了你。從今以後，我不配稱為你的兒子，而且咧仲打算咧你俾份工我得㗎啦，我做僱工就算㗎啦咁樣。但係咧冇諗到咧，兒子抱住一個咁嘅心態都未講完咁滯咧，爸爸已經衝咗出去。嗱，其實呢個衝出去咧，其實有一個喺當時嚟講係一個唔係好簡單嘅事啊。點解咧？喺中東嘅文化裏邊咧，一個年長嘅一個尊貴嘅父親咧，通常咧就唔會喺街上面係咁奔跑。咁咧，因為奔跑嘅時候咧，你要拉起嗰個長袍，咁咧露出兩隻腳。咁喺當時嘅文化嚟講咧，係一個好失禮同埋一個好羞辱嘅事嚟。所以咧，父親咁樣跑出去咧，你唔好覺得係一件好平常嘅事，而係呢位父親根本上佢都唔理自己嘅面子，亦都唔理側邊嘅人點去睇佢，而係只係想做一樣嘢，就係好快咁去跑到佢嘅兒子嘅身邊。所以呢個咧唔單止係一個嘅感情嘅一個激動，而且係父親嘅奔跑係佢願意去為咗個仔去承受一啲嘅羞辱，甚至咧係去好好嘅表達，去接納呢個嘅失喪嘅兒子。有冇諗到同耶穌基督有啲嘢好相似嘅呢度？耶穌基督對我哋愛，佢係甘願嘅去承受羞辱，係咪啊？去承受痛苦、鞭傷，去釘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哋去擔當我哋嘅罪。所以弟兄姊妹啊，天父其實係好願意去接納我哋，所以凡係願意悔改回轉接受耶穌基督嘅人都可以得到赦免，恢復神兒女嘅呢個身份。佢唔單止去跑出去，佢仲擁抱佢，係一個無條件嘅接納。我舉個例，點解係無條件嘅接納？弟兄姊妹啊，如果係你啲兒女同你分咗家產，走出去個生活一團糟嘅，然後有一日翻嚟，你見到佢，你會講啲乜嘢？
有冇人知道自己會講咩㗎？有個衰仔啊！有人講可能係咁啦。喂，你而家先翻嚟，錢使晒啦？係啊，遲啲。我一早叫你唔好走啦，你又唔聽。想翻嚟都可以，你要先證明自己，你真係改咗先好啊。可能咧，我哋嘅反應都係好正常係嘛？即係個心好掹陣啊，去鬧佢啊，即係鬧佢點解咁啊？我哋好多時候，我哋習慣咗，我哋係先責備佢然後再接納佢，先講一輪道理，然後咧就先表達愛。但係咧，我哋喺比喻當中嘅父親，佢完全唔同。小兒子雖然仲喺遠處嘅時候，父親已經動咗慈心去跑去，唔理自己嘅羞辱，唔理人哋點睇佢，然後之後見到佢點樣擁抱佢，連連嘅親嘴。浪子嘅父親冇責備佢啦，冇先算呢個舊帳啦，亦都唔係冇先問咧，你以後會唔會再犯㗎？你以後會唔會再做埋啲衰嘢？然後父親第一個動作係擁抱。呢個擁抱唔係一個縱容罪，而係接納悔改嘅人。當小兒子願意去醒悟，已經回轉，已經承認自己得罪咗天，又得罪父親嘅時候，父親所做嘅係用一個愛去迎接一個真心悔改嘅兒子。所以弟兄姊妹，呢個父親嘅心腸係當我哋願意去回轉嘅時候，天父係願意去擁抱我哋，係赦免我哋，去挽回我哋。所以我哋去睇一樣嘢，就係對我哋父母有咩嘅呼召，就係今日係父親節，我諗我係特別呢段經文係特別對父母親去講，求主去幫助我哋去學習天父嘅一個嘅心腸。當我哋嘅兒女有一日佢回轉，佢願意認錯，願意重新開始嘅時候，父母我哋作為父母嘅反應唔好，去翻舊帳，而係去擁抱，亦都話唔係呢個擁抱唔代表係冇管教，亦都唔係話冇真理嘅界線，而係先同我哋嘅兒女講：你仍然係我嘅仔女，我仍然係愛你。有時候咧，一句説話可能可以醫治咗好多年嘅一個嘅傷口啊。例如係乜嘢啊？你翻嚟就好啦，或者係爸爸媽媽仍然都係愛你。我哋可以一齊重新嘅開始。天父仍然都係有恩典，所以父母嘅擁抱可以成為兒女佢認識天父嘅一個嘅窗口，一個機會。對浪子嘅一個呼召係乜嘢呢？如果今日我哋覺得我哋係一個嘅浪子喺信仰上面不冷不熱又好，點樣好，或者我哋曾經遠離神、遠離家、遠離教會，或者喺當中仲未決志嘅信主嘅一啲嘅朋友，今日呢，希望你哋清楚就係天父正等候你嘅回家。我哋唔需要變咗，我哋係即係完全嘅完美，我哋先翻嚟。我哋只需要係真心悔改，轉向神，承認我哋自己係需要耶穌。天父係喺度等住嘅，點樣係去擁抱我哋。第三樣嘢就係天父係一個當我哋回轉嘅時候，佢係喜樂同埋佢係願意挽回嘅一個天父。小兒子翻到父親身邊嘅時候，佢講乜嘢？佢話父親啊，我得罪了天，又得罪了你。從今以後，我不配稱為你的兒子。佢都未講完，把我當作一個僱工嘅時候，父親已經做啲咩呢？我哋睇下，我哋一齊讀。父親卻吩咐僕人說：把那上好的袍子快拿來給他穿，把戒指戴在他，把鞋穿在他腳上，把那肥牛犢牽來宰了，
我們可以吃喝快樂。呢度呢，我哋睇到天父唔單止係赦免，而且佢係挽回佢。我哋睇到一樣嘢就係上好嘅袍子係代表乜嘢啊？當然佢走出去即係好老到我哋睇到小兒子可能個衫已經係衣衫襤褸，滿身好多豬臭味去翻嚟，但係父親第一件事係叫人去攞上上好嘅袍子去俾佢着。呢個袍子係代表一個嘅尊榮。天父唔單止係話好啦，我唔再追究你啦，佢仲係重新賜俾我哋一個尊貴嘅身份。喺基督裏邊，我哋唔再被定為定罪嘅人，而係一個蒙恩神嘅兒女。第二樣嘢，戒指係一個象徵，係一個恢復一個嘅身份同埋一個權柄嘅一個象徵。戒指咧喺古代裏邊咧，其實係可以代表一個家族嘅一個身份同埋權柄。父母咧將一個戒指係再戴喺個細兒子嘅身上嘅時候咧，意思係代表一樣乜嘢啊？係佢唔係再係一個僱工，而係你仍然都係一個兒子嘅身份。所以今日弟兄姊妹，天父去拯救咗我哋，其實我哋唔係再係喺一個嘅奴僕，係一個好似僕人嘅一個嘅恐懼裏邊，而係咧叫我哋享受一個兒女一個關係嘅裏邊。跟住我哋睇下鞋係代表咩身份？當時冇鞋着嘅係啲咩人啊？係一啲嘅奴僕，好多奴僕都係冇鞋着嘅。但係兒子咧係乜嘢啊？兒子係有鞋着嘅。所以當父親俾鞋佢着嘅時候咧，表明佢唔係再係一個嘅奴僕，而喺家中嘅一個兒子嘅一個身份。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唔知道我哋有冇好好地嘅去把握神俾我哋咁多嘅恩典，同埋甚至係好寶貴嘅，看我哋成為神嘅一個兒子嘅身份。最後一樣嘢就係肥牛犢。天父咧為咗罪人嘅回轉咧，佢係其實好開心喎。你咩時候咧請人食大餐㗎，弟兄姊妹？生日仲有咩啊？結婚咁少㗎咋，即係一年都係2次，可能有時你慶祝一樣嘢咧，咁你就真係好高興，或者做成一樣嘢，做成一單生意，或者你升職，一啲好高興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擺酒請人去飲餐茶，或者係最近有人做個公公婆婆，我哋出去食餐飯去慶祝下咁樣嚇。咁咧父親宰咗呢個肥牛犢咧，係一個咁嘅意思，係一個慶賀嚟嘅。你回轉嘅時候，因為咧佢講到咧就係因為我這個兒子係死而復活，失而又得嘅。其實咧我哋睇翻咧15章佢之前咧有段經文係咁樣講嘅，我哋一齊讀啊！我告訴你們，一個罪人悔改，在天上也要這樣為他歡喜。跟住第10節，一個罪人悔改，在神的使者面前也是這樣為他歡喜。神咧唔係勉強嘅去接納，去勉強嘅去叫人去悔改，而係當人悔改嘅時候咧，神係好歡喜快樂嘅去接納一啲悔改嘅人。所以弟兄姊妹啊，當唔知我哋記唔記得我哋決志信主嘅時候，天上面係一個好歡喜嘅一個景象，甚至係擺酒去慶祝嘅一個嘅景象。所以天父係好喜樂地去迎接悔改嘅人。所以弟兄姊妹，我哋教會其實都係去學習，當有人去悔改嘅時候，我哋真係真心嘅可以同佢一齊嘅去慶祝，同天父一樣係歡迎一啲嘅罪人嘅回轉。但係咧呢度嘅故事咧仲未完。好多時候我哋講到小兒浪子嘅比喻咧，只係講到小兒子回家，咁然後其實呢段經文咧真正對付嘅係邊個啊？大個仔啊！因為嗰啲法利賽人咧其實就係
象徵大嘅嗰個兒子，佢喺度批評耶穌，點解你接待罪人啊？所以第四樣嘢咧，佢其實都喺度尋找緊大兒子。嗱，當大兒子咧，佢聽到咧，經文講咧，聽到咦點解家裏邊傳出一啲跳舞啊、音樂嘅聲音嘅時候咧，咁原來佢知道細仔翻咗嚟喎，原來咧屋企咧為佢擺設呢個筵席，咁佢就點樣啊？大兒子有咩反應啊？好猛啊，好興啊！其實佢係咁咧，佢就唔進去呢個筵席裏邊。咁咧就跟住咧，爸爸又好喎。阿爸爸咧就走出嚟，出咗嚟咧就勸佢啲咩咧？就係所以其實咧，父親唔單止去迎接小兒子，父親咧亦都出咗去咧去勸呢個大兒子。呢個好重要嘅，因為咧其實我哋睇翻咧兩個兒子咧都係失喪嘅兒子，無論呢個人離開咗屋企，或者仍然喺屋企嘅嗰個人。嗱，可以咁樣講啊。細仔佢身體即係個離開咗屋企，大兒子喺屋企，但係點樣咧？個心唔喺屋企啊！細兒子咧去犯罪，去遠離父親，但係大兒子咧係佢覺得佢自己好應該得到嘅。其實佢個心咧呢種嘅心態咧係遠離咗父親。嗱，小兒子咧想得到父親嘅產業，大兒子係點啊？其實我哋睇到經文咧都知道啦。其實阿父親話：喂，呢啲一切我一切都係你嘅。但係咧呢個大兒子點睇自己啊？佢話咧睇自己多年去服侍呢個父親嘅時候，我應該要有嘅報酬啊，係咩意思啊？即係佢當自己係咩啊？佢當自己唔係兒子啊，佢當自己係僱工。我做幾多嘢，你阿爸你可以俾翻幾多嘢我。嗱，小兒子佢唔好明白父親嘅愛，但係其實大兒子同樣都唔明白父親嘅心，所以咧大兒子對父親講呢樣嘢，我哋一齊睇下，我哋一齊讀啊！他對父親說：我服侍你這多年，從來沒有違背過你命，你並沒有給我一隻山羊羔，叫我和朋友快樂。但你這個兒子和娼妓吞盡了你的產業，他一來，你倒為他宰了肥牛犢。嗱，其實咧係咪吞盡佢嘅產業咧？咁就應該唔係，因為按照猶太人嘅嗰個傳統咧，大仔咧係分到2份嘅，咁個細仔咧只係1/3裏邊分到1份嘅啫。咁所以其實大兒子係應該係得嘅比細仔係更加多嘅。嗱，呢個嘅顯明咧就係佢當自己係一個僱工。嗱，佢話咧我服侍咗你咁多年，阿爸嘅意思咧就係其實我係一個奴僕嘅身份，就唔係同爸爸有一個咧好親密嘅關係，而係喺度計算佢得到幾多嘢。所以今日我哋喺教會裏邊咧，會唔會有一啲嘅大兒子咧？我哋係咪大兒子咧？或者我哋有少少大兒子嘅一啲嘅影子咧？外表上面咧可能係好忠心嘅，時時返教會，有侍奉，冇明顯嘅離開神。但係咧心裏邊卻係時時充滿咗一啲嘅比較啊，一啲嘅苦毒啊，一啲自義啊，自以為自己好啊，一啲嘅埋怨，一啲咁嘅心態喺裏邊咧。咁所以你當見到有浪子佢細佬回轉嘅時候咧，其實如果你係佢嘅真係好嘅兄弟咧，你應該去點㗎？你應該開心㗎，係咪？咁但係呢個大仔就唔係啊，佢知道佢個仔翻嚟嗰時候咧，就佢唔係開心啊，而係好多嘅不滿喺裏邊。因為佢見到罪人蒙恩咧，唔係感恩，係好多嘅批評。我唔知道基督徒會唔會有時都會有一個嘅憎人咩啊？有一句説話，憎人啊富貴，厭人窮啊。咁可能呢句真唔係錢嘅問題啦。可能你見到一啲嘢係你唔抵得嘅，即係喺信仰上面，你見到一啲人咧，你唔抵得佢咁，即係唔抵得，有好多埋怨，有好多批評，點解佢搞咁樣
佢咁樣你都咁樣對佢啊，神咁樣，即係對佢咁好啊，或者點樣？盼望我哋咧係學習天父嘅嗰個心腸唔係有好多嘅比較，好多嘅不滿，而係好似天父咁願意接納當人去回轉嘅時候。父親點樣去回應大兒子？我哋一齊讀31、32。父親對他說：兒啊，你常和我同在，我一切所有的都是你的。只是你這個兄弟是死而復活，失而又得的，所以我們理當歡喜快樂。哇！真係好慈愛嘅一個父親。如果咧，譬如你做咗啲嘢，你個仔女係誤解咗你嘅，可能我哋都會猛憎係嘛？做父母嗰啲去猛憎，點解我咁你都唔知啊？仔，你同我住咗生活咗咁多年，咁但係呢個父親咧冇因為個仔講埋啲咁嘅説話，佢而去鬧呢個仔，而係反而稱呼佢兒啊，即係好温柔地啦。我相信呢句嘢係仔啊。天父咧其實咧係同樣嘅愛佢嘅大仔。雖然呢個大仔咧，其實都係有好多嘢需要去回轉啊、改變。神唔單止係尋找一啲嘅浪子，一啲未認識神嘅人，佢同樣嘅係尋找一啲嘅自義自己覺得好叻，好多比較去冷漠，心裏邊咧去遠離神嘅人。神同樣嘅去尋找我哋。所以咧，今日弟兄姊妹，我哋要問自己一樣嘢：喺呢幾個兩個角色裏邊咧，我哋係邊個角色啊？我哋係咪小兒子啊？我哋嘅生命而家係咪遠離神？生活喺罪裏邊啊？或者我哋係咪一個大兒子啊？外表好似喺神嘅屋企裏邊，但係心裏邊充滿咗好多嘅自義，同埋好多嘅苦毒啊！另外，我哋有冇天父嘅心腸去對我哋側邊嘅人，或者一啲嘅當罪人回轉嘅時候，或者有啲人犯錯，佢真係回轉嘅時候，我哋可唔可以同佢一樣歡喜快樂，好似天父對罪人嘅回轉一樣？所以今日係父親節，盼望我哋對父母親去講就係求主幫助我哋每一位嘅父親母親。去學習，我哋有天父嘅心腸，就係學習放手唔係放棄當然記得一樣嘢就係，我哋放手唔代表我哋冇教導喺當中，我哋教導得嚟，我哋係放手唔係控制。我哋學習等候我哋唔係一個絕望。我哋學習擁抱唔係一個責備我哋學習去挽回唔係一個追究。好多時候可能我哋都會好常嘅就係去追究一啲人做一啲嘢，咁但係神今日教導我哋去挽回，我哋唔去再追究。如果我哋作為女兒嘅，如果今日我哋係人哋嘅仔女，如果我哋嘅關係同父母嘅關係好冷漠嘅，今日我哋可唔可以踏出一步可能係一個電話，或者係一句道歉，或者甚至係一個擁抱可能講一句嘢，就係話我愛你，我哋一直係為你祈禱。當然，個父母或者係仔女對父母都同樣係可以咁樣做。作為兒女，如果我哋同我哋嘅父母關係唔係幾好嘅，甚至有啲個破裂嘅，今日求神都幫助我哋有一個謙卑嘅心，可能亦都係同樣嘅，我哋可以打電話俾佢。可能我哋要放低我哋嘅面子啦，可能我哋需要重新嘅打開我哋嘅溝通我哋用一句錯因為一啲嘅表達，我哋心裏邊所講嘅説話，唔係成日都有機會。當浪子翻嚟嘅時候，罪人悔改，盼望我哋都唔好冷眼嘅旁觀，或者有啲嘅弟兄姊妹佢跌倒咗，
做一啲嘢令到我哋唔順眼嘅，佢而家重新嘅站起嚟嘅時候，我哋唔應該再記住佢過往嘅做錯嘅嗰啲嘢。我哋一齊嘅好似神咁，當佢悔改嘅時候，我哋歡喜快樂，因為神知道罪人回轉嘅時候，神都會歡喜快樂。對未信主嘅朋友，我哋今日如果在座或者喺電視裏邊睇緊嘅，如果未信主嘅朋友，呢個嘅故事正係神對我哋嘅一個邀請，對一啲未信主嘅朋友邀請，返屋企啦。耶穌係為你嘅罪去釘喺十字架上，第3日復活。只要你願意悔改，承認自己係一個罪人，接受耶穌成為你嘅救主、生命嘅主嘅時候，罪可以得到赦免，成為神嘅兒女。跟住我想做一個結束嘅祈禱。咁喺祈禱之前，我唔知道你今日喺今日嘅信息裏邊有咩嘅回應。我好想你自己喺你自己嘅思禱裏邊，你首先去向神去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因為你透過浪子嘅比喻，讓我哋睇到你幾咁慈愛，你幾咁愛我哋。主啊，求你赦免我哋，如果我哋好似小兒子一樣，我哋遠離你，或者浪費咗你俾我哋嘅恩典。又或者求你赦免，如果我哋好似大兒子一樣，我哋外表喺神你嘅家裏邊，心裏邊好多嘅不滿，好多嘅比較同埋冷漠嘅時候，求你幫助我哋，幫助我哋喺當中學習放手，等候我哋奔跑，我哋擁抱我哋挽回同埋同回轉嘅人慶祝，幫助我哋唔係用一個操控嘅方法去代替愛，唔係用一個責備去代替我哋嘅擁抱。主啊，求你更新我哋嘅家庭，更新我哋嘅教會，使我哋成為一個充滿天父、心腸有愛嘅人，願意人從我哋身上面睇到神你嘅慈愛，你嘅恩典，睇到真理同埋喜樂。我哋咁樣祈禱，奉主耶穌寶貴嘅名字祈求，阿門。OK， 我哋一齊起立，用一首回應詩歌。誰曾應許我哋去再睇一次神啲係點樣樣去愛我哋？你知道我哋可以學效神嘅樣式，我哋去好好地愛我哋嘅家人，我哋身邊嘅人。誰曾應許一生不撇下我？每段窄路，誰陪我去走過？誰還領我於青草恬靜處躺臥？風足因為比海沙更多。誰曾應許天天看顧着我？晝夜倦遊，連頭髮也數
光。誰還以愛驅走心裏懼怕怯懦？那句路途捲動着漩渦，因你是我主，我避難所，我盾牌和詩歌。你是我的高台，我隨時幫助。我來用信心讚頌和高歌，你永在我心窩。為你有永生江河，除你以外不倚靠別個。像我晝夜怨尤，連頭髮也早過。誰還以愛驅走心裏懼怕怯懦？那對路途捲動着漩渦，因你是我主，我避難所，我盾牌和詩歌。你是我的高台，我隨時幫助。來吧，用信心讚頌和高歌，你永在我心窩。為你有永生江河，除你以外不倚靠別個。我避難所，我盾牌和詩歌。你是我的高台，我隨時幫助。來吧，用信心讚頌和高歌，你永在我心窩。為你有永生江河，除你以外不倚靠別個。究竟算什麼？竟這般顧念我。無論我哋喺咩困難當中，喺咩處境當中，盼望我哋可以仰望我哋嘅神，因為佢係看顧我哋、愛我哋嘅天父。我哋一齊唱三一頌，去將榮耀歸俾我哋嘅主。讚美真神萬福之根，世上萬民讚美主人，天使天軍讚美主名。讚美聖父、聖子、聖靈，阿門。請領受從神而嚟嘅祝福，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同交通，時時嘅與我哋眾弟兄姊妹同在，直到我哋見主嘅面。阿門。清楚。喂 ，OK， 我哋奉獻嘅時間，我哋大家有一次低頭祈禱，為我哋嘅奉獻禱告。天父，我哋感謝讚美你，
我哋選得係乜嘢，但你神竟顧念我，你供應我哋生活上面一切嘅需要，你不但止俾我哋有靈裏邊嘅食物，你更加藉着各方面俾我哋能夠喺生活上面都能夠充充足足嘅，叫我哋真係用我哋嘅感謝嚟將我哋嘅奉獻嚟去擺上，因為我哋樂意嘅奉獻係神你所悅納嘅，我哋都求神你同樣嘅嚟去幫助教會嘅同工，能夠將奉獻嚟去好好嘅使用，使你嘅名都能夠喺呢個社區裏面被高舉、被傳揚。我哋咁樣禱告都係奉靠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我哋有幾項嘅會務報告，請大家留意嘅就係、今日下晝2點鐘係有呢個嘅粵語祈禱會，國語祈禱會咧就改為下個星期日，請大家留意，亦都係鼓勵大家弟兄姊妹能夠同心嘅嚟去參加呢兩個嘅祈禱會。暑期聖經班就好快脆就會嚟到噶啦嚇，而家即係報名嘅都七七八八噶啦，餘額咧就唔係好多嘅，請大家盡量珍惜呢個嘅機會。聖經班係由1年班到5年班，係一個嘅星期係8月17到21號，費用係50蚊，係包括晒所有嘅午餐嘅有意思參加嘅請盡快向譚傳道詢問或者係報名。6月份嘅背誦經文，相信大家都已經識背㗎啦，係咪？唔識嘅仲有時間，可以喺呢個禮拜咧，我哋可以盡快嘅背熟呢一段嘅經文。咁我哋下個禮拜可以一齊嘅嚟去背誦。咁我哋再讀一次啦，係創世紀第1章26節，我哋預備起，我哋同讀。神說：我要照着我們的形象，按照我們的樣式造人，使他們管理海裏的魚、空中的鳥、地上的牲畜和全地，並地上所爬的一切昆蟲。創世紀1章26節。咁我哋聚會到現在結束。咁我哋請大家都係散會之後咧，可以就互相有個嘅問候。下邊咧亦都有午餐準備好招待大家嘅。請大家在互相問候之後咧，一齊咧到下邊咧享受呢一個嘅午餐。我哋默禱之後散會。